喂，10分都冇。喂，及下先。仆街啊！你呢佢。10分都冇，10分都冇，10分都冇。1、2分就應該。6分啦，炒4球。3分。廢嘅波。幾個少少嘅出人咪咧，個個人射晒啲地波先。逼個波。你咪有分。好有誠意嘅，即係個總分成績啊！9分啊！9分啊！超意啦，大佬。誠意，射個9分，仲有誠意。誠意啊！正分。佢真係諗光10分啊，光哥。哇！誠意喎，好啊，好撚高分喎。11分啊！佢誠意啊！喂，你哋，哎呀，係呢球㗎，你多少都俾人行喺度，哎，其實你咧球浪冇嘅嘢啊！哇，好分嘅光喎！佢踩波車冇波，冇波 ，happy 1分啊！高過江州，6-2-11，即係4球，5球啊！射189啦，哇！一嘢9分啊！冇㗎啦，用晒啲運氣㗎啦，今年嗰啲，即係射8分，射1㗎啦！哇！爭台啊你！扣啊，隨意係咯，頂！隨意啊！賠錢啊！叫。叫佢賠錢啊你！時光高喎，廢 game 嚟㗎。入喎，我幫佢入電㗎喎。又大收啊！大力狂抽啊！跟住瞄住嗰個位啊，嗰個好脆弱。依家射得啦咪？足球比賽，下一場永代對 KR，影兩隊對門口集合。咦啊！阿基走咗。哇！你再等我收波㗎啦！哇！你再等我收波㗎啦！話咗俾你聽㗎啦！過好耐喎。斷板啦呢球因為。妖一係氣唔好啦，妖咁撚盡，打撚爆佢。啲人哋咁大功夫，唔計喎。係咯。我應該唔夠好啊，係中柱入㗎應該，係嗰條柱頭啊嘛。一隻有球，佢有冇影住緊咧？不過影住緊我哋影緊咧。佢影住個人㗎。你影嘅係咪入啊？啱有冇影到啊？有啊。睇下我唔知啊，我唔知。柱個波係彈入喎，咁應該。你睇影唔影到？而家睇唔到。叫我小波影住緊入唔入啊？啊！今晚一間錄視片同佢講。逼入去投訴。去投訴民政總署。都有散爆，有搞得即時趕出場，真係。哇！9+8啊！17啊！900啊！聽到啊！犀利啊！7分啊！7啊！9球啊？咩啊？17啦而家佢17分，最後一球啊！喂冇壓力啊！冠軍啊！喂，同我拍，有錢到啊！到我。幾多分嚟㗎？900，22。開始咗啦嘛？好難過嚟㗎。我哋開始咗啦。報紙有名啊！報紙有名啊！有名啊！頭3名有名啊！都佢應該唔計喎，有佢波仔唔會零分㗎。6分嘅。OK。我就冇波。又發飆又發吹。快訓練下先啊，3球都唔中啊！第9分。
屌，頂！下一個邊個未食啊？下個邊個未？